咪三角頭，咪係啊嚇！哎呀，好識嘅喎！有啊有啊，有金腳大蛇，唔係跟住拔尾㗎，就嗰條蛇拔尾㗎。有毒㗎，呢個蛇尾就知啦。搏佢尾，搏佢尾，搏佢尾啊！而家呢條咩咁好啊？自由生活啦！咩咁好啊？有頭呢條蛇，佢而家或者出去溝緊女都未得㗎。你個衰佬埋去揾隻手指落去啊！捉佢啊！你喂，你夠膽就搞佢啦！你出翻嚟啊！唔係喺喐喺度啊！尾喐啊，尾喐㗎！你一個頭喺前面，呢個尾嚟㗎！誒，幫佢啊！唔係，都係嗰條。出翻嚟啊！係咯。喂，飛出嚟嘅大佬，你係掉出啲。冇掟啊！冇掟啊！唔好掟啊！唔好啦，唔好啦。掟唔好咁掟啊！佢一走到我呢邊啊！佢要你出嚟㗎！唔係，因為佢唔知佢點走，唔知佢點走。唔係唔知佢點走啊！因為你攞啲棍搏佢，攞啲棍搏就得，喺前面搏。唔好話佢而家向前。唔係即係咁講啊！有嘅毒啦，越靚越毒㗎你。係啦，啲乾色咗有毒啊！嗱，佢個頭又冇角喎。嘿，你啊以為咧？你咁樣色影又好毒啦！係咪啊？咁靚就係㗎，即係好靚一件衫講嘛，係啊，好靚喎啲色。